今日我哋嘅 target 係幫25萬個小朋友，仲有5萬個 target 啦。咁我喺呢度出一分力，咁我係咪一個好人？又見到我今日執到咁正咧，其實我而家身處馬拉，今晚將會出席一個慈善活動，係會捐贈俾所有馬來西亞嘅小朋友啦、讀書啦，相當有意義嘅。咁我負責嘅咧就係我要唱歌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對我嚟講。希望今晚 good show。呢個就係今晚嘅 event 啦，呢個就係我嘅招積不做壞事，做善事。因為我喺香港長大，我哋香港會有9年嘅免費教育，係好幸福。咁但係譬如馬來西亞啦，其實可能仲有好多地方需要改善啊。所以其實就真係需要靠大家嘅努力，咁先至可以令到每一位小朋友都有公平受教育嘅機會。冇錯。所以呢位生得個樣有少少講極惡做法派嘅呢個香港藝人張建升，今日其實又想做善事嘅話，其實咧叫我唱歌係十分之難。咦？但係我啱啱所講啦，相當有意義嘅活動啦。係。咁我冇辦法整翻兩支曲嘅。以最熱烈嘅掌聲歡迎 Justin 張建升為我哋演繹歌曲啦。愛你一個，像是浪漫愛歌，想你一生愛我一個，想你心意送我，期望你跟我，上路也走過。來目標相對，來懷念過去，曾共度患難日子，總有樂趣。不相信會絕望，不感覺多愁緒，在你夢裏競爭，每日拼力進。參加呢一個助學嘅活動啦，喺我心目中啦有地位噶就係 Kimi。Kimi， 想問下你點解會搞呢一個慈善呢？幫助更多小朋友。搞幾多年啦？今年第5年。已經係幫咗幾萬個小朋友啦。幾萬個。今日我哋嘅 target 係幫25萬個小朋友，仲有5萬個 target 啦。咁我喺呢度出一分力，咁我係咪一個好人？肯定啊。我唔係壞人係嘛？唔係啊。OK，bye。